我哋呢邊識跟嘅朋友，今日係我哋惠州旅遊嘅第3日，亦即係最後1日啦。我哋嚟到呢個招經門，係喺我哋嘅酒店國際惠州康帝酒店隔離嘅。其實呢度裏邊係啲展覽嚟嘅，我覺得冇咩好睇。跟住呢度有啲有啲畫作啦，跟住呢度有人影相，跟住呢度係一個船場嚟嘅，望落去咧係一個好高嘅呢個船場，跟住望落去係馬路嚟嘅，跟住咧呢度咧落翻去咧就係我哋嘅酒店。跟住下面咧樓梯口嗰個位咧，就有風吹嘅。跟住我哋上嚟之前咧，我哋都有喺嗰度吹一下，好大風㗎，你感受一下啦。如果你唔知招經門喺邊，唔使驚，呢度有個指示牌就係咁嘅。跟住我哋要揸車離開呢個地方去食飯啦。咁我哋食飯嗰陣時有菜式再同大家講啦，拜拜。